我係梁法律，現在92歲，我係當年嘅新光戲院嘅背後 architect。I came to Hong Kong in 1940。嗰時咧，我仲係7歲啫。咁啊，但係 all the way from 1940到 until now，我都係喺香港嘅生活讀書、中學同埋大學都喺香港嘅。當我入香港要係1952，仲未有人畢業嘅建築科，我係第3屆，即係我畢業嗰時咧就1957，我攞咗個則師牌咧就1959，做呢度嘅時候咧就36歲，咁嗰陣時咧我仲喺大學堂教緊書，咁啊呢個做咧就 part time 做嘅啫。我咧零時咧仲有個朋友。Actually 唔止為朋友 ，he was my student。咁佢其實咧，佢喂，有人想揾個則師畫間戲院喎。咁於是乎佢帶咗我去睇僑光建築公司。僑光係嘅建築公司兼夾係 developer。咁佢帶我轉去。僑光建築公司嘅總經理咧就叫做梁新，咁啊於是乎阿梁新話啦，我話咁喎，你畫過 cinema 啫喎，你冇畫過 theatre 喎，喺劇院你冇做過喎，我冇做過啊，我做過 cinema咋，咁佢話其實咧我話嘅原理都一樣嘅啫，佢話佢大陸咧而家有個劇團咧要落嚟香港，大陸咧。國內嘅有個指示咧，我哋要做嗰間劇院，啱我哋咧呢度有個大地盤，咁嘅時候咧，你睇下可唔可以同我睇睇，可唔可以做嗰個劇院喺呢度啊？咁我話好啊，我諗下咁樣。你諗咗幾日之後咧，我問翻佢，應該都得嘅，我諗得掂嘅。新光戲院個 design 嘅時候咧，係兩用嘅，好似就又可以做大戲，又可以做電影，咁啊兩用嘅。冇大戲做嗰陣時咧，就做電影有銀幕嘅。咁啊，即係有時生意上嘅問題要兩樣都要做嘅，唔係時時有大戲做噶嘛。因為由頭到尾都個運作都要做大戲同埋做電影噶嘛。即係我做好咗嘅時候咧，咁大陸嗰啲劇團落嚟睇過。平時仲有八和會館嗰啲做大戲嗰啲又嚟睇過 ，OK 啊，你哋話滿意係最好啦咁由此以後嘅時候咧，就由呢度起手咧，一路去到今年3月咧，都係我睇住新光戲院。我有3個女，呢個係我個仔點解呢個仔啊就係唔係仔女唔關，即係你心愛嘅嘢咧。呢個仔我 take care 咗佢50年啦。喂，相對咗咁多年，而且唔係來不來嚟一次喎，年年都嚟喎。有個 architect， 唔理你係 artist 係乜嘢，一定你認為有啲心目中你好滿意嘅好咩嘅除咗出嚟要 make a living， 都有啲嘢做咗有啲嘢嘅時候咧。You should be proud of。好彩嘅時候咧，呢個咧就冇拆到起樓。如果我拆咗個起樓嘅時候咧，都失傳啦。唔係話揾錢揾好多就唔嘥喎，唔係你做過啲嘢有冇意義即係住個仲有呢個啫新光嘅話咧 ，at least 我做咗嘢咧係 provide entertainment。新光咧。個任務咧，第一個任務咧已經完結咗啦，唔再做劇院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新光咧個 structure 嗰啲嘢咧，仲有啲嘢咧，仲有可以執行第2個任務嘅。呢個就係教會啦。地區咧 location 係 very good， 交通又方便，又乜嘢東嘅時候，你去到天腳底咁遠嘅時候啫，先至去到教堂嘅時候咧。都唔會去到咁密啦，有前途嘅呢度做好啲，做好個外形，執好裏邊，
使啲錢，呢個係長期嘅，唔係一陣間。因為教會咧，除咗咁咧，一定要有人認識。既然攞到呢個咧係 good idea，使咗咁多錢就係啱嘅。教會嘅時候咧，梗係想發揚光大佢嘅，都認識得去教會聽下道理，做下禮拜，係咪？咁若果一定要 make people know，揀咗呢度買咗呢度係啱嘅，執好佢。多謝梁生，多謝你今日接受我哋。誒，多謝晒你。唔好意思喎，我講嘅太多啦。唔會啊，唔會啊。